見到咁多唔同嘅食材咧，已經覺得好滿足，聽上去都好似好清淡啦，係咪？但係咧，我會用到一個調味料，令到成餐飯變得好好食。啱啱嗰啲牛肉，見到我色水已經完全噴晒啦。今晚咧要嚟炒一個罪案嘅沙茶牛肉炒烏冬，其實罪案係烏冬沙茶牛肉，只係配角嚟嘅咋。我今日咧就喺 Marketplace 嗰度買咗一包，呢包係60幾蚊嘅澳洲黃牛 beef stir fry， 即係佢已經切好晒粒粒，咁我覺得都幾方便，同埋佢好大包，60幾蚊。不過 Marketplace 啲肉咧係幾高質嘅，即係尤其是呢啲牛咧買親咧都好少可會中伏嘅。乜嘢啊？佢以為我俾佢食，次次處理啲肉類唔小心同佢有眼神接觸咧，佢就會覺得原來係俾佢食嘅，就會好期待啊！但係真係唔係啊，今次仔仔呢個唔係啊，呢個唔係啊，哇！俾你聞下啦，點啊？OK，點？咁首先就醃咗佢先，搵啲紙巾係咁醃嘅，印啲血水啦。哇，咁碎嘅！不過咧，我覺得喺超市買嘅呢啲唔係自己切嘅牛肉都盡量唔好買，因為你唔知道佢嗰啲肉其實係咪由一啲已經可能係成塊牛肉，就係呢一少少冇發毛就擺落去一劈做呢啲去賣埋佢噶嘛。但係咁我今次見到嗰啲成塊嘅牛咧，就性價比唔高啊，即係百幾蚊又好細嚿咧。咁我覺得呢個60幾蚊都可以試下嘅。同埋我買俾自己嘅肉咧係比較求其啲嘅，即係如果係煮俾男朋友啊或者煮俾隻狗食啊，就會小心啲揀嘅。感覺上啲肉都唔係一啲好靚嘅肉嚟噶啦，已經，但係咁樣都幾方便，佢已經幫我切晒。少少嘅豉油啦，大概1.5湯匙啦，跟住少少嘅糖。咁美時醃肉我通常會用米酒嘅，但係咁啱用晒我就揀清酒啦，因為我試過落花雕咧，佢個花雕味實在太犀利啦，我覺得搶咗個牛味有少少啊，所以我就用清酒啦，大概都係1湯匙咗啦。然之後最尾就係落少少生粉，可以令到牛肉更加滑嫩嘅，再撈勻佢，撈啦。如果我之後轉食素嘅話，唔知大家仲會唔會睇咧？不過當然啦，我唔會因為冇人睇而夾硬去繼續食肉嘅。如果真係去到有一日啦，我覺得頂唔順啦，我真係唔想再食肉咧，我就會轉翻食素噶啦。因為其實食素嗰段時間咧，我又唔覺得話瘦咗定係咩，因為飽肚感始終係差啲嘅，咁就會攞好多澱粉質去填補啦。咁但係個人感覺上係真係開心啲。輕鬆啲、平靜啲嘅，好啦，咁我而家加咗少少油落去咧，就醃佢大概15分鐘啦。跟住就買咗啲菜心加埋落一齊炒嘅。咁我唔會原條咁樣炒，我中意搣咗一片片，感覺好啲。如果咪就會變咗菜心炒牛肉噶啦。我喺 Marketplace 買嗰啲菜咧，頭先我搣咗一塊啦，佢呢度咧好明顯係撕開咗，即係佢係重新包裝過。我估啦，呢個係未經證實嘅一個觀察嚟嘅，但係我發覺超市好多時都會有咁嘅操作，就係嗰棵菜搣咗嗰個，跟住繼續賣。琴日又係行 Marketplace 見到好多擺喺面頭嗰啲，其實已經過咗期，即係如果你唔睇咧，你係買咗過期嘅食品。例如我琴日買咗呢一個通粉啦，咁佢呢度咧係寫2026年9月先到期嘅，但係琴日我喺面頭拎嘅嗰一盒咧係7月份，我一開頭以為我睇錯，係咪製造日期啦？原來唔係，係到期日子，但係佢個價錢咧冇標明話係過期啊特價嗰啲喎，再用原價喎，但係佢後面同一個價錢嘅嗰一盒係9月先至到期嘅，咁我覺得呢一個操作咧，我已經唔係講緊好一般嘅百佳惠康，我係直情見到 Marketplace 都有咁樣做，但係唯一我真係冇見過呢個情況出現嘅地方係 City Super， 因為佢點都一定會標示住起碼特價，你知道啊呢件貨係有問題佢先特價賣嘅，所以大家買食材真係要小心啲睇清楚。點解我咁中意買本地菜？原因就係佢當季啦，同埋佢摘嘅咧係前一日摘，第二日就送到去你手上，唔係送即係我自己去拎嘅。而我迫於無奈今次先至喺度買呢啲菜咧，其實睇上去都唔係話特別靚嘅。跟住有個冰箱烏冬嘅，咁就唔使特登淥佢噶啦，揾普通嘅清水咧沖散佢就 O K 噶啦。我呢啲係 filter 水嚟嘅，浸佢一陣，等佢軟身少少，唔好成嚿冰咁樣落去炒，如果咪炒唔到噶。而家熱咗嘅話咧，就落油落多少少，唔好太少。跟住咧就鋪到個底咧都要係油啦，就再繼續加熱佢嘅。用不鏽鋼話真係少少耐性就 O K 嘅。其實好多時都係因為心急咧，所以先黐底嘅。就算黐少少都唔怕啦，唔緊要啦，係咪？黐底咪黐底咯，下次咪再努力咯。我哋等見到個油紋出現先落牛啦。如果你見到佢而家好似黐黐地咧，唔驚嘅，因為佢啱啱落去咧係會黐住個鑊少少嘅。咁等一陣睇下佢會唔會啲蛋白質縮咗之後咧，就會容易啲撈起佢啦。少少黐啦，但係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範圍，即係唔係黐到完全滗唔起嘅。
咁炒到佢七成熟咗，真係好撈翻起啦，因為陣間咧先至會加埋落去同啲烏冬一齊兜亂佢，落翻少少油落去，加少少呢個蒜蓉落去。我覺得可以加少少水，費事個底嗰啲椒咧越煮越燶。因為我覺得啱啱炒嗰啲牛咧，其實燶嗰啲底咧係好香，有少少似人哋用生鐵鑊嗰啲鑊撈嘅感覺。跟住就落2斤呢啲沙茶醬落去，要多少少。如果唔係咧，個沙茶味會唔夠出嘅。炒香啲沙茶醬啦，好香啊！沙茶醬味已經，跟住咧就可以落烏冬啦。要兜亂佢嘅，最尾咧會落少少老抽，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就唔會再加糖啊、鹽啊嗰啲調味，因為本身個牛咧都用咗豉油去醃，咁加老抽就可以令到佢顏色靚啲啦。咁而家我就加埋啱啱嗰啲牛肉，加大概1湯匙嘅老抽，大火少少去兜佢啦。見到個色水已經完全噴晒啦，而家先有沙茶嘅感覺，因為其實本身沙茶個味咧唔係話好濃㗎，炒起嚟，所以點都要加少少老抽，令到佢深色啲，睇上去咧就好似好正啦。好努力想擺盤，都 OK 喎咁樣，然之後咧就煲啲菜同埋牛肉，個份量又係超級多。其實有啲似菜心牛肉炒烏冬，但係就唔係用平時菜心牛肉嗰個蠔油汁咯，係用沙茶，咁我覺得差好遠嘅。大家唔好覺得咁我用蠔油代替啦，唔得噶，係完全兩回事嚟噶。如果你用蠔油嘅話，咁我寧願你配飯啊，你唔好咁樣炒烏冬，咁啊真係麻麻地好食嘅。今日嘅沙茶牛肉炒烏冬就係咁樣啦，超級簡單。不過呢隻沙茶味偏淡，我覺得佢比較甜啲，冇嗰個沙茶香。但呢個係我男朋友喺大陸食嗰啲潮汕牛肉火鍋嘅時候買翻嚟俾我嘅。我覺得大陸嗰啲通常都比較甜啲，反而我想試下香港本地嗰啲品牌沙茶醬會係咩味？試下呢個牛肉腍唔腍啦，好腍喎，點解咁腍嘅？哇，佢腍到有啲似假嘅。OK，一嚿嚿一啲啫，因為佢未去到最後即係用嗰啲好似用鬆肉粉醃嘅牛肉，但係偏腍啲嘅，但係都好香牛味。個烏冬唔使咁樣淥嘅，俾我去炒嘢炒已經搞掂。講唔妥嘢，食嘢先。啱啱咧就煲起咗個飯啦，而家咧就嚟處理下個豬肉先。今朝解凍到而家咧就都差唔多，仲有少少冰啦，不過應該都 OK 嘅。放心啦，我會好乖咁樣分開生同熟嘅砧板嘅。咁咧就將佢切條啦，其實咧係應該用豬梅頭片嘅，但係我真係好想食丹麥皇冠牌嘅豬梅肉，所以就用佢啦。咁就花少少心機去幫佢切薄條啦。咁我自己都幾中意買一大包嘅皇冠牌豬梅肉，之後再拎嚟分裝整唔同嘅嘢食。通常我買一 pack 咧，其實可以食2至3次嘅。咁咧就輕輕揾啲鹽，我最近咧好中意用呢一個 Maldon。係嘛？英國牌子嘅，佢叫煙燻鹽啊，佢係用橡木去煙燻過，所以佢個味道聞起上嚟係真係有少少煙燻味，非常之香，同埋佢顏色咧都係比較啡啡地啊咁樣嘅。不過咧，我自己就覺得佢煮完之後食落去嘅味道咧，唔係話好勁煙燻味嘅，咁可能要用多少少先至明顯啲，但係咁都好嘅。如果唔係就太搶可能。我都係純粹想偷佢少少有啲特色嘅味道啫，咁唔使落太多鹽，因為陣間咧個汁都好鹹。跟住加少少胡椒粉聲，咁就完噶啦。呢個肉咧本身都偏向爽啲、腍啲嘅，就介紹咗呢支汁先。呢個咧係我喺嗰啲韓國嘅食品食材鋪度買嘅。呢個間我都成日去，叫做 Wholesome Market， 佢喺油麻地、銅鑼灣，佢都有分店嘅。咁我呢支喺嗰度買嘅，佢就係專係用嚟整辣炒豬肉嘅嗰個汁嚟嘅。佢係寫你可以拎佢嚟醃啦，或者直接將佢落去炒肉嘅時候當係汁咁樣倒落去炒啦。咁我就唔拎佢嚟醃啦，醃一醃啲豬肉，跟住再最尾加佢呢個汁，因為我想要多少少汁去撈飯。菜方面咧，正常係應該用洋葱嘅，因為今日係韓式辣炒豬肉嘛。咁但係我就唔想特登買一個洋葱切幾片咁樣，跟住又擺喺度又唔用嘅。咁我就揾呢啲白菜，雖然我知好唔同，因為洋葱係有甜味，菜咧有時唔好彩咧，你會有苦味嘅。呢個係嗰啲奶白菜啦，咁我貪佢細細條有個框，爽爽地又有啲熱咁樣，有啲纖維啦叫做。咁我陣間就會先炒少少蒜啦，跟住炒豬肉。再落埋呢個一齊炒咧就搞掂啦！理應係一個好簡單、好快搞掂嘅快炒嘅料理嚟嘅。
煙燻味好似比想象中好出，好大陣煙燻味，有啲似煙肉我聞落去。最後嘅唔少得少少芝麻啦，好似樣喎，真係嘛？芝麻一樣好緊要嘅裝飾品嚟㗎。いただきます，試下個菜先。我本身就咁倒個汁落去，我覺得好似好濃，心諗死啦，係咪太鹹咧應該？但係又唔會，不過我覺得同出面街食嘅嗰啲辣炒豬肉咧係有啲分別嘅，即係食落去唔係出邊嗰啲咁偏甜，同埋佢係多咗陣味咯。我唔識講咯，嗰陣味唔係話好好食嘅味道嚟嘅，但係都解到人嘅。我覺得佢幾襯豬肉嘅，因為的確用嚟炒豬肉咧係好香，好味。哇！呢個豬肉好食，我覺得佢本身個豬肉好食，因為佢好爽口，又唔會好鞋啊，真係好鬼正。但係我覺得佢偏比較辣啲。如果唔係好食得辣嘅人咧，食落去會有啲辛苦嘅，但係。咁當然啦，炒豬肉梗係要辣㗎啦。今日你揾隻細匙羹仔食飯，因為唔想一次過食太多飯。哇！咦？嗰個飯又幾好食喎，原來係齋真飯。我覺得唔錯。係咪好快脆啊？解完嚿豬切切佢，揾鹽醃一醃，搣幾條菜一次過落去炒，最尾淋啲汁。咁當然你唔想又要買啱啲汁咧，咁你自己調都得嘅。不過呢啲醬料咧都幾多添加劑嘅，見到佢有甜味劑啊嗰啲，咁斟酌食用啦，可以畢多啲飯好啊。不過老實講咧，咁樣食係幾正嘅，好正嘅。夜晚開罐啤酒，跟住食呢個咁嘅飯。前兩日實在食得太放肆啦，今日咧食翻健康少少啦，食埋剩低嘅奶白苗啊，跟住要處理一個買咗超級耐但係真係唔想處理嘅淮山啦，解凍咗2條嘅雞柳啦，同埋一啲菇啊、腐竹啊，都係聽上去都好似好清淡啦，但係咧我會用到一個調味料令到成餐飯變得好好食。咁個雞柳咧我就普通咁樣切條，先印走啲水分先，跟住將佢切條，再普通揾鹽咁樣醃一醃佢就算啦。今餐健康餐應該係我煮咁多餐最麻煩嘅一餐，因為有好多食材要處理，尤其是有個淮山。其實我好中意食淮山嘅，但係真係好麻煩。就咁徒手掂佢咧又好痕，但我又唔想戴手套。佢就算啦，胡椒粉我都落少少啦。跟住最尾落少少油，咁佢會滑啲嘅。差啲唔記得咗，仲有我最愛嘅木耳啦，真係最愛啊！你睇我食咗2年啦，我 keep 住食呢個木耳就知係有幾愛啦。今次咧啲材料咧，因為每樣少少咧，其實最尾又係會變到好大兜。今日食嘅呢一餐咧，其實又係將我最中意嘅擺埋一齊炒，再加我最中意嘅調味料就係。跟住咧，仲有呢個菇咧，其實本身我想買雞髀菇噶，但係佢冇喎，得呢一隻叫咩黑菇啊，唔知都係一塊塊咁樣，想佢好似有肉嘅口感咧就食佢。最近真係好強烈咁樣想食下素啊，唔想食咁多肉啊，所以前2餐又食豬又食牛咧，真係唔係幾安樂啊。咁咧就將佢切片啦，跟住再對半切，全部嘢都係條狀咁樣。好得意，有菇喺側邊。而家有時咧同康哥行山咧，都會見到地下有啲菇咧，真係覺得係好危險嘅。其實如果佢食到，咁好彩康哥咧唔會喺街亂食嘢嘅，但係見到啲菇又潮濕又好笑，真係。今餐應該真係會好飽。我而家見到備咗嗰啲材料咧，已經成座山咁樣。不過菇呢啲咧煮熟咗咧，佢會縮噶嘛，係咪？跟住咧就有腐竹，我都好中意炒腐竹嚟食噶，即係加埋落去啲平時炒一大堆餸裏面咧，因為佢夠滑身啊，咁我中意買鮮腐竹嘅。呢一個咧，我係喺 AEON 買嘅。我不嬲買呢啲材料咧，就冇話特別揀咩牌子嘅。呢個係新月牌啦，總之見到係鮮腐竹就買啦。不過佢嘅唔好處咧係一開咗咧，其實要快啲食啊，因為豆製品都唔可以擺太耐嘅，尤其是佢呢啲新鮮啦，都冇乜點樣處理過。咁我就唔會食太多，因為豆製品咧唔係話十分容易消化，尤其是我咧腸胃唔係咁好咧。食
食得多會脹氣，咁我食一片咁樣啦。呢啲下次用嚟炒其他嘢啦。其實都唔使點切，就咁搣開。其實好想知，如果呢啲鮮腐竹我冇炒到熟晒咧，會唔會肚痛咧？因為感覺上好似係已經熟咗嘅喎，即係好似魚蛋咁樣，純粹落落去都係整翻熱啫嘛。跟住咧就做好晒準備，洗咗個砧板，洗咗把刀嚟處理我嘅淮山啊，好驚啊！今次咧就會切條，想到好似薯條咁樣，跟住拎去先煎一煎佢嘅。咁我都係跟住批咗皮先，我喺垃圾桶批先。咁咧就將佢切走佢啦，剩翻少少皮由佢啦，食皮啦唔緊要啦。唉，跟住都係要掂。OK。跟住再切做幼條嘅，切短啲咯。日本淮山其實係可以生食噶嘛，咁佢生食咧，你見佢啲黏嗰啲咧拉絲咧，其實係對個胃咧幾好嘅，所以我都唔使刻意咧會將佢整到好熟。我中意食爽啲嘅淮山，我唔係好中意食好粉嗰啲嘅。今餐飯終於進入大直路啦，可以開始煎啦。基本上備完料之後咧，煎咧係好快嘅，所有嘢分段咁樣擺入去炒埋一齊就係啦。好有薯條嘅香味喎，都幾正喎。我發現咧不鏽鋼鑊咧，就算一開頭唔黐到啦，佢係唔支援你之後不停咁樣加新食材嘅，所以咧我就加少少水落去，令到佢冇容易黐底，同埋一次要加大啲食材落去嘅。最尾先至加菜去焗佢，因為咧唔記得咗啲菇會出水，所以見啲水咧係咁多，用大火將佢啲汁咧蒸發。咁將到收乾咗啲水之後咧，就落呢一個超級中意食嘅蘇太名醬，呢個係素菇醬，係我以前咧食素嘅時候好中意用嘅一個菇菌醬嚟嘅。咁佢裏面咧係有牛肝菌啊、木耳同埋冬菇啦，所以口感係非常之好。同埋佢係素㗎，因為佢用素嘅蠔油啦、大豆油啊、菜籽油啊，所以咧即係唔係話好健康嘅，但係佢真係好香。等佢落2大羹啦，跟住將佢炒勻咧就係啦。佢本身咧都有啲鹹味嘅，所以你落調味嘅時候咧唔使落太多，但係都要嘅，即係都要落翻少少鹽嘅。好少咧，就已經夠啦。今餐嘅健康餐就係咁啦。而家咁大兜點食？應該可以分2餐，今日午餐再食。但係菜唔好擺過夜，會有亞硝酸鹽。跟住咧加我最愛嘅紫蘇油 ，Silly Super 買 ，Silly Super 買 ，Silly Super 買㗎。哇，睇到，ta da！呢個就係今晚嘅晚餐啦。其實咧，次次見到咁多唔同嘅食材咧，已經覺得好滿足。即係就算唔飽，但係個心靈上已經滿足到，你明唔明啊？仲要全部都係啲菜類啊，好健康啊，有肉喎、今日七茶加咗肉。咁我哋就試下個肉先啦。哎呀，紫蘇油個味蓋過咗個菇醬添，好舒服啊！我覺得呢一餐食完，炒太耐啦呢個，變咗薯仔啊！仲有木耳啊，木耳襯呢個菇菌醬好正，好香，好舒服啊！呢一餐係好清爽，食完好有滿足感，但係又唔會飽到好滯。我真係好中意鮮芋粥，因為好滑。同埋豆香，好好，有人輕盈晒，覺得自己話好健康喎，今日真係，真正嘅食量，即係其實都好少，先倒晒啦。